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科技手 channel。今集咧同大家一齊砌機啦。咁呢一個咧係我買過最貴嘅一個主機組裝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係一個5080加 Ultra 7嘅配搭嚟嘅。咁咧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呢一個咧就係 Ultra 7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需要攞個 motherboard 過嚟。之後咧就係呢一個 motherboard。咁呢個 motherboard 咧就係 B860M， 跟住 MSI 出品嘅啦。咁呢個咧揀佢嘅原因係因為佢支援呢一個嘅 Thunderbolt 4啦、5GHz 嘅網絡 LAN 線啦，同埋呢一個有 WiFi 7。咁佢咧屬於一個唔可以超頻嘅 motherboard 嚟嘅。呢個就係 WiFi 7嘅接駁器啦。我哋有機會用得着嘅，先攞咗出嚟先。鯊魚鰭，跟住咧就嚟到主體。全身未開封嘅。好，咁我哋咧首先就要安裝咗呢一個嘅 CPU 先啦。CPU 要點做咧？係打開呢個扣，將佢貼上嚟。之後我哋揾翻個針腳啦。OK。呢度咧有個筍位嘅，呢邊係冇嘅。咁我哋擺就擺啱咗噶啦。咁我哋可以溝翻個蓋，跟住咧將呢個鐵片，咁我哋就將呢個咧包落去。咁之後咧記得搽呢一個嘅散熱膏啦。咁呢一度咧基本上就 OK 噶啦。咁之後咧再嚟到就係呢一個 RAM 啦。RAM 記得揀咗呢一個電競 RAM， 咁就係 DDR5 6000 MHz 啦。俾大家睇下。呢個係我買到最平冇 RGB 嘅 RAM 嚟嘅。咁其實 RAM 就冇乜所謂，因為咧而家全部都 support 超頻嘅底板咧嘅 motherboard 咧係唔影響。就算你 RAM 數低啲咧，個 MHz 低啲咧，你都可以超上去。咁但係如果你放 Intel 啊嗰啲咧，個人建議就買大啲啦，因為好似話 Intel 需要大啲嘅 RAM 嘅 MHz 先 OK。
跟住咧就係呢一個嘅 heatsink。咁我買嘅咧就係呢個利文120 Digital RGB Black。大家買 heatsink 咧一定要留意翻咧佢所配合到嘅主卡板 motherboard 嗰個嘅針腳啦。咁我哋咧呢度有說明書。塑膠掹嚟嘅呢個係，呢度咧就要攞翻 Intel 呢個，藍色就係我哋呢個新嘅主板嘅，我哋就打開藍色。呢個咧係雙塔嘅結構啦，俾大家望一望雙塔嘅結構。度有一塊旗片安安地，整體都冇任何外觀嘅問題。風扇，風扇。呢度咧需要咧對翻1700，咁我哋就褪一格。將佢咧扣具扣喺後面。好，見到對得位都啱就 OK 啦。咁樣嘅。好。咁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嘅掹咧扣上去。咁你咧記得提前搣咗呢個先，如果唔係咧呢一個就冇效噶啦。咁我哋咧之後就要安裝呢一個塔體，度一度個位置啦，跟住同埋咧睇下個風扇咧可唔可以順利咁安裝到上去，而係唔頂住個 wing。perfect 嘅，俾大家睇下，係完全平排嘅。跟住我哋咧就要裝呢一個嘅 M.2。咁 M.2 咧，佢呢一個咧係有一個散熱貼啦，記得搣咗佢。
M.2 咧，佢呢一個咧係有一個散熱貼啦，記得搣咗佢。撥盤要撥過去嘅，跟住咧就將我哋嘅 M.2 咧先係插去，金手指入咗之後，完全扣實。大家見唔見到？喺呢度攝咗落去扣實，跟住咧再安裝翻個帶有 heat 聲嘅，搞掂。係一個可以攞去清洗嘅隔塵網啦。上邊咧係可以裝360水冷排嘅。呢度咧配備咗一個14mm 嘅風扇啦。咁呢度咧係已經幫你駁好咗個風扇啦，啲線咧亦都走咗中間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唔用紮帶嘅話咧，都可以好好咁樣去管理到啲線咯。咁我個人咧就唔 prefer 用紮帶嘅，因為咧，當你一件零件壞咗嘅時候咧，你換你全部紮帶再拆咧係比較麻煩。咁當然美觀上面咧係美觀啲嘅，咁但係佢呢既然有呢一個嘅收納槽咧，我哋就唔需要特別喐佢啦。跟住咧托住佢，對翻清楚我哋嗰個 motherboard 咧嘅螺絲位置。OK， 你聽到卡聲咧，就代表放平咗啦。OK。電源咧，我哋揀咗呢個振華嘅1300火啦，咁就3.1 ATX 係支援呢一個12V 6乘2嘅。包括呢一個啦，最需要用到嘅。但係佢呢度咧就冇寫 H 加，一嚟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寫住 H 加加咧，就代表最新規格。咁佢就冇咁容易燒顯卡嘅。呢度俾大家睇下啦，有 SATA、motherboard、CPU， 跟住 CPU、PCIe， 係啦。RTX 5080，咁咧同大家打開佢先。哦，有啲配件。呢張卡咧超級大張，我手臂咁長啊，超大張。咁就未開封，同大家一齊拆啦。
！Oh my god！呢一個咧係我人生買過最貴嘅電腦零件啊！咁佢而家冇炒價啦，即係都有少少炒價嘅，但係就冇咁勁啦，叫做炒得。咁就9999蚊。Oh my god！俾大家望下，呢一個係佢嗰個卡鉗啊，即係啲車嗰啲咧卡鉗。哇，好有 feel 啊，老友，好似跑車咁樣，仲有一陣出廠嘅香味啊，非常之 nice。咁咧呢張卡咧仲有個大賣點啦，就係呢一個嘅散熱板啊。咁啊，當你去到一個溫度嘅時候咧，佢就好似林寶堅尼嗰個尾 pat pat 嗰度咧，翹起個導流板去疏導啲風嘅。咁我砌完個名啦，俾大家睇下。Heat Tech Show HK。我哋咧就掹咗嗰個金手指隻腳先，之後咧就可以扣上去。咁我哋咧扣好防塵罩先，之後咧再扣呢一個磁吸嘅啫。然之後咧就扣呢個背板。等等。